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T 啊，今日要開始一個新嘅系列 PT 東京遊，會同大家去下唔同嘅地方行街睇玩具。咁因為我都係按照住自己嘅喜好去行啦，咁所以影片嘅內容主題多數會係圍繞住拉打、高達同埋 Pokemon 嘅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出發東京。上集就帶咗大家去位於東京站嘅 Pokemon Store， 今日我哋就會行過隔離睇埋呢個 Dragon Ball Store Tokyo。咁喺門口外邊呢，一嚟就擺咗隻好大隻嘅呆麻超四悟空。好，咁我哋就準備入去啦。咁因為入到去咧就唔俾拍片噶啦，所以就會用影相同大家分享。咁一入到去咧會見到一個好大嘅 SHF 場景嘅，咁佢都亦喺唔同嘅地方擺咗一啲經典嘅組合啦。咁當然呢度都係有海量嘅 SHF 俾大家去買嘅，價錢我覺得尚算可以，但係感覺款式就唔算特別多，同埋唔係特別稀有。個人覺得比較吸引嘅可能係呢隻素體3.0嘅超一悟空啦，而家香港都比較少見㗎啦。咁佢呢度就賣緊4400 yen， 即係計翻5算係220蚊港幣。咁一場嚟到，除咗睇嗰啲出邊都買得到嘅通販 SHF 之外，梗係要嚟睇下啲限定商品啦。咁而家日本嗰啲專門店啊 Pop Store 嗰啲嘢咧，就好中意賣立牌呢啲商品嘅。咁有人就可能會反感啦，覺得其實都係純粹印啲公仔落啲膠牌度。但我自己就覺得還好嘅，因為有時佢哋啲立牌咧係真係印得幾靚嘅，同埋就慳翻啲空間啦。有時唔使下下買 figure， 買塊立牌當儲咗個角色咁，又可以慳翻啲位。咁比起立牌咧，其實我係唔係咁中意 file 嘅。因為 file 咧，雖然佢係實用啲，但係其實你都唔會捨得攞去用嘅。咁同埋就比較難展示出嚟啦，又難收藏啲，咁所以我會比較中意立牌多少少嘅。跟住見到嘅係一啲 logo 膠牌啦，感覺將呢啲牌咧同 SHF 擺埋一齊咧，應該係幾好睇嘅，好似做到人哋展覽嗰啲效果。跟住估唔到龍珠都出到毛公仔啊！呢個超三嘅悟空個樣好得意。跟住就梗係唔少得近排非常之紅嘅呆麻超四啦。跟住我見到呢一款孫悟空嘅 Chumu 公仔都幾得意。最有趣嘅係佢真係有唔同嘅形態嘅喎。然後佢又真係跟翻自在記憶宮係冇咗上衣啦，而有呆麻超四嘅上身係咁樣啦。然後衰鬼佢呆麻超四仲整埋條尾俾佢。跟住呢度都有賣龍珠嘅 puzzle 啦，咁我有印象以前都有砌過一塊龍珠嘅 puzzle 嘅，係好似孫悟空跟住有唔同嘅形態咁樣。咁呢度都有唔同嘅款啦，如果大家係中意砌 puzzle 嘅都可以嚟呢度買。另外佢都有齊龍珠唔同系列嘅漫畫啦，但係呢度買呢就會係日文嘅，咁所以除非你識日文啦，如果唔喺呢度買呢，應該都係收藏而唔係愛嚟睇㗎啦。跟住都有翻一啲初代嘅精品啦。咁最後佢店入邊都有幾個孫悟空唔同形態嘅蠟像啦。咁佢全間鋪都有成5個蠟像，其實真係比較多嘅。下集我哋會繼續行東京站一番街，去埋最後嘅 Kamen Rider Store。咁究竟有啲咩稀有或者值得買嘅嘢呢？我哋就下條片再同大家分享，記住唔好錯過啦〜